Hello，大家好。今次睇坑口蔚藍灣畔一個3房套儲物室，佢係位於高層，實用面積係763尺。即刻睇睇呢個單位，望返出去係一個非常之靚嘅景色，係有露台嘅。你會見到咧呢個方便望向就係日出康城。咁其實咧遠望到你睇到咧有個海景，同埋都望到跨灣大橋㗎。另一邊就望到翠綠嘅山景，客飯廳位置都好大嘅。呢個就係廚房，廚房係一個大嘅曲尺形設計，咁保養都係非常之新淨嘅。客飯廳位置再往隔離就一個嘅儲物室，有啲人就做咗姐姐房嘅，咁業主亦都做咗一組嘅大櫃啦，方便翻一個嘅收納空間。我哋而家睇一睇翻呢個櫃啊，做得都好深㗎。對面就係其中一間房，幾間房呢，住房都係同向嘅。咁斜對面就係一個嘅洗手間，呢個就係另外一間房啦，四四正正都好好擺位㗎。而家望出去嘅景色再睇一睇，嚟緊就睇一睇呢個嘅主人房，成個單位呢保養都好新淨嘅。主人房亦都預留咗一個曲尺位俾你哋係擠櫃嘅。大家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歡迎你隨時聯絡我約睇啊！